Hello，我而家想盡量等人多啲嘅時候先至同大家傾下偈咁樣，係我諗都差唔多。我喺網上面見到今日大家去咗銅鑼灣，好多謝我而家講嘢清唔清楚嘅？大家聽唔聽到啊？聽到嘅可以可以喺下邊講句聽到，等我 make sure 大家係聽到我講嘢，OK？清楚 OK， 係咯，因為聽到就得啦。All right 我見好多人好緊張我開呢個 live， 係跟住頭先話有聽到我 fans 講話我係咪有，我都唔知自己有幾耐冇開過 live 啦，係對上一次係幾時啊？2年前我唔知，1-2年前。其實我唔係好睇到大家講嘢，等一陣，我副眼鏡。2年冇開啦已經，哇！我哋之前一直應承過好多 fans 話要開 live 嘅，係，但係今日終於開咗。不過前面15分鐘我同大家傾下偈先嘅，係後邊15分鐘我就先至講我今日想同大家講嘅嘢，係咪好緊張咧？冇乜嘢嘅 ，OK。其實係好似好多人好緊張，但係今日係一個好輕鬆嘅一個同大家分享嘅一件事嚟嘅，係唔使咁，大家唔使咁緊張或者話咁即係 chill 啲得㗎，所以今日先特登揀咗我平時錄音嘅地方，好似第一次都係喺錄音嘅地方同大家開 live 傾偈咁樣，呢個就係我平時錄音嘅地方，呢個就係平時 Edward 會坐喺度幫我錄音嘅地方，咁個 mon 嘅後邊就係我平時錄音嘅地方。好多謝大家今日喺銅鑼灣幫我，每一年都幫我慶祝咁多嘢。琴日我都去睇咗嗰個展覽，我亦都覺得非常之誇張，即係因為我最近去咗睇，你哋有冇人去睇最近有冇人去睇戲啊？最近去咗睇 Michael Jackson 呢套戲，跟住都純粹分享下我最近睇咗啲咩戲。跟住AK 嗰套我們不是什麼我都去睇，嗰套都係非常好。大家最近可以多啲去院支持下係咯，好似39分啊！而家呢個 live 會開到12點就完㗎啦，仲有20分鐘。咁大家有冇啲咩想傾下偈嘅可以問下，任何嘢都可以問下，睇下我答唔答。今日食咗啲咩？今日
今日食咗啲咩？我唔記得咗。我唔係好食得落嘢，最近食咗燒味飯。我今日做咗啲咩？我今日冇做啲咩喎？今日亦都冇同屋企人一齊，今日係自己一個喺屋企，係啊，跟住去咗睇下戲咁樣。幾時咩？幾時出新歌？係咯，呢個咪就係今日我 live 同大家講嘅嘢。想講我喺網上面最近睇到好多人喺度估我之後會做啲咩啊咁樣，咁傳到似層層咁樣，各種嘅嘢啦，係啦，咁但係所以我都好想開個 live 同大家講，其實我諗我今日講嘅嘢應該大家都估，應該都唔係你哋估嘅咁樣，係所以應該唔係你哋估嘅嘢，我估。方唔方便除口罩？唔方便。唔係，我覺得我戴住口罩會你知有時即係公司啊或者咩啊唔化妝，佢哋又唔會俾我哋戴口罩咁樣，唔戴口罩咁樣，我 show 又唔係好睇嗰啲咧，係啊，所以就大家將就下我嘅聲量，大家聽到嘅就可以。我都係戴住口罩啦。其實我見好多人好緊張啊，係，包括我公司都好緊張今日呢個 live，但係我自己其實我冇好緊張，係我其實幾自在，我仲我仲着住拖鞋咁樣，即係所以大家唔使咁緊張嘅 ，OK， 即係呢個係一個好平常嘅一件事嚟嘅，係。甚至可能對我唔知講咩。42分啦，而家仲有3分鐘。我真係再次多謝每一位嘅支持，係啊，其實喺咁多年嚟講真，我自己覺得我買一個好抵撐嘅人，即係因為的確好多嘢係唔抵撐，係。咁所以琴日點解我喺生日會度，我會想咁坦白地同大家去分享我以前嘅嘢，或者咩？其實就係因為即係都出到咗呢個年紀，其實都已經唔係新人啦。係而家睇住好多嘅新人入嚟嘅時候，即係嗰個心態都係你已經唔係一個新人嘅身份，所以有好多嘢你唔可以有 excuse 咯。即係你做得好同做得唔好，觀眾俾你嘅反應係最直接，大眾俾你嘅 feedback 都係最直接，係啊。所以其實我一直都提醒自己謙虛啲去接受每一個人俾我嘅提醒或者咩。even 過去嗰幾年，可能有一啲嘢好自我中心，有好多嘢我會講錯，有好多嘢我會做錯。呢個都係我必經嘅一個階段，係咁。但係所以其實我到依家呢個時候，我都冇去特別去覺得大家有時即係話我嘅嘢係唔啱。其實講真，你哋講嘅嘢都好啱，我都冇得駁，係咪先？即係所以多謝大家嘅鞭策同埋批評，呢
呢個係我都鼓勵自己，唔係即係我都鼓勵，即係當然你話太負面嘅一啲好人身攻擊嘅，咁呢啲唔包含啦。但係好多客觀嘅批評性嘅意見啊，或者咩，我一直都會入去聽係咁其實呢啲説話對我嚟講先至係對我最好，我自己知道係啊，即係你即係當一個人喺好當紅嘅時候，好容易聽到嘅所有嘢都係好聽嘅，你身邊嘅人又好啊，咩都好。我以前就係冇去聽太多呢啲嘢，都知道自己嘅性格啊，自己好多嘅為人處事嘅好多做法都會傷害咗身邊嘅人，所以咧所以其實26歲呢一年係我都變化幾大嘅一年，即係經歷咗一啲事之後，可能真係由一個你話如果人生好多時候，你話由一個男仔變成一個男人嘅階段，我諗對於我嘅轉捩點係喺26至27歲呢個階段，係啦，所以好開心今日喺生日嘅正日啦，27歲，我亦都想同26歲嘅嗰個自己講聲辛苦晒你過去嗰一年經歷嘅一切，即係無論將來發生啲咩事都好，你都要記住你自己承受過啲乜嘢，你改變過啲乜嘢，唔好再行翻轉頭。46分啦，好，可以講啦，唔使咁緊張嘅大家。我想宣佈第一件事就係今年嘅sorry，好多自己嘅歌迷、自己嘅 fans， 大家都會去。其實即係而家已經4月啦，已經就係5月啦，係啦。咁其實以往我喺呢個年份，起碼都會出1首歌或者2首歌嘅，但係到呢一個時間段都未收到任何新歌嘅消息，即係大家都未收到我任何關於我出歌嘅消息嘅時候，其實都唔想令大家去抱住一個即係疑慮嘅心情，或者話仲喺度期待緊我幾時會出歌嘅呢一個心態去又即係 keep 住問我，我都好想今日喺呢度同大家講，即係我今年係唔會出歌嘅。我今年係會暫停所有出歌嘅計劃，呢個係我大概幾時嘅諗法咧？好似係差唔多兩個月前嘅諗法，應該話由上年 concert 自己嘅 concert 完咗之後，過咗1-2個月，要製作新歌嘅時候，我仲記得嗰個時候係去錄 MIRROR 嘅團歌嘅車程入邊，嗰個時候差唔多已經係2月尾3月嘅時候，公司都問我話你幾時出歌，我喺嗰個 moment 我就覺得好似例行公事咁樣去諗呢一個問題，係要出歌咯，出咩咧？我喺個車程度，我係諗唔到我要出啲咩，我亦都冇去諗過我要出啲咩，因為其實以往我好多嘅諗法，即係我都知道好多人話你又唔識作曲，你又唔識寫詞，你又唔識咩，你憑咩話你自己諗到啲咩出啲咩歌啊？咁樣其實即係我又唔係想解釋啲咩，純粹想同大家講翻咁即係雖則係即係咁，但係即係其實我試過作曲嘅係太難聽，有時候我覺得係好彩話今年 album 有一首歌係自己作，但係的確由蒙着嘴開始係大部分蒙着嘴之後嘅，因為蒙着嘴係一個轉捩點，因為蒙着嘴本身個 planning 唔係出蒙着嘴嘅，但係嗰個時候因為疫情嘅時候，咁我就覺得好似大眾需要一首比較開心啲嘅歌去令大家開心少少，咁所以由蒙着嘴開始，我嘅所有歌嘅 idea，應該係咁講，我會發起一個諗法。我通常諗歌係，我會諗到我嘅 MV 想表達啲咩，我會諗首歌，應該話我想諗個主題，我想表達啲咩先。跟住我就會諗個 MV 嘅畫面，因為我都好中意睇 MV 啦，由細到大睇過好多嘅 MV。
咁我亦都會由 MV 嘅好多畫面開始諗，我就會寫一個 storyline 俾我嘅監製 Edward 同埋作詞人，係咁樣嚟嘅呢一首歌，係即係由蒙着嘴開始，差唔多就係我大部分嘅歌就係咁上下咁樣，個流程就係我去諗一個諗法，我就會去叫 Edward 叫我幕後嘅團隊幫我去實現我呢個諗法。咁當然我哋就會可能去搞好多嘅 demo， 或者係揾啲 writer 去寫唔同嘅 demo 俾我哋去試，係。因為蒙着嘴前嘅我係純粹覺得首歌好似幾好聽，但我對呢首歌嘅諗法，我係冇乜任何嘅信心去講，因為講真嗰時候都仲新，我未有呢個信心去覺得話我去諗嘅一個 idea 會唔會可以切合到呢個市場需要嘅嘢，或者話切合到大眾想要嘅嘢。但係由蒙着嘴之後就多謝大家愛戴啦，嗰個時候就幾好啦。由嗰首歌之後我就開始有信心啦。咁之後嘅所有歌就大部分我唔可以話全部啦，係大部分嘅流程就係咁樣。咁但係點解直至我由今年呢一個好多自己嘅諗法，係我由從出道嘅蒙着嘴之後，我就開始有好多自己嘅 idea， 我好夠膽攞出嚟同大家傾，同大家去討論，係啦。咁亦都之後嘅做出嚟嘅嘢，我覺得都係自己心目中覺得幾想要嘅嗰件事，係。但係唔知點解由幾時開始呢一個好有一啲創意嘅一啲諗法，或者話一啲好自己好有想出歌嘅一種衝動，唔知點解由最近呢幾年開始，佢係一個漸遞減式嘅一個路線嚟嘅，係啊，即係唔知由幾時開始，我都係會每一首歌我都係有一啲自己想講嘅嘢，係，但係嗰種諗法越嚟越少，少到今年嘅 album 出完之後，我就開始冇嘢想同大家講。我要講嘅好多嘅嘢，其實喺我以前嘅歌，我睇翻轉頭，我覺得我都講過，包括我自己嘅成長過程，包括喺呢一行我受到一啲情緒嘅困擾嘅時候，我出咗一啲關於情緒嘅歌，一啲大眾中意嘅 love story 嘅情歌，我亦都有做，係咁啊。暫時諗唔到有啲乜嘢想同大家去分享。其實我唔係唔可以做一首歌嘅，我唔係唔可以叫幕後，即係可能我唔使諗咁多，或者話我就直接叫幕後嘅團隊去幫我做，唔係唔得。但係我覺得呢個好似唔係我最理想嘅一個狀態，或者話呢個好似違背咗我當初想做歌手嘅嗰個初心，就係我即係身為一個歌手，我自己覺得你做得呢一行，即係無論我嘅音樂大家中唔中意啊，即係點樣都好啦。我都知道好多人唔中意啊，但係都冇所謂嚇，因為即係多一句啦，嗰個叫咩？即係個青菜蘿蔔各有所愛啦，即係嗰啲係咯。但係我自己覺得我有一個底線想捉住嘅，就係我每一首歌起碼真係要我自己係有一啲嘢想同大家講，或者話係一啲真實嘅嘢，我先至會想起嗰首歌。但係今年喺嗰個的士嘅車程入邊，我冇嗰個感覺開始。我係諗唔到，我 even 諗唔到我下一首歌我要做咩曲風，我都諗唔到。因為其實你有時諗唔到你個想表達嘅主題，你就算你諗唔到嗰個主題，你都可能可以諗下你中意咩曲風，或者話你由嗰個曲風去切入你想做嘅一啲主題都得。但係我連我中意嘅曲風我都開始唔係好諗到，或者話唔係話諗唔到嘅，即係我都中意 R&B， 我都中意好多，最近亦都中意咗一啲好 jazz 嘅，亦都
可能大家聽開有啲 K-pop 嘅最新嘅啲歌我都有聽，即係嗰啲固然好犀利啦，係。但係你話我自己內心呢個 moment 啊，我最想出一首邊種類型嘅邊 type 類型嘅一種曲風，我都唔係話好有信心地同大家去講係。咁所以我喺嗰個車程入邊經歷咗呢啲思想掙扎之後，喺落車嘅前5分鐘我就覺得不如今年唔好出歌啦。即係既然冇呢個就唔好出咯，係。即係其實我都想俾自己靜一年嘅，唔好話1年啦，即係靜一段時間啦，喺音樂呢條路上，想自己去沉澱下去揾下一啲新嘅自己俾大家睇。其實我冇乜睇大家留言嘅，你哋講啲咩？係咯，所以你話係咪幫自己放個假咧？我覺得喺做歌方面嘅話，可能俾自己嘅思想，俾自己嘅腦去放鬆下，去接觸下唔同嘅嘢。所以嚟緊同公司，我都有同公司去，即係嗰個時候，當有呢個 decision 嘅時候，我亦都有同公司去溝通。咁啊，公司一開始當然都好。因為佢哋都話，你唔出歌，我哋會俾人鬧嘅咩？但係所以我先話，我今日想開個 live，親自同大家交代翻呢一件事，避免就產生不必要嘅誤會啦。我自己覺得，所以我相信有好多一啲唔中意我嘅人都好開心。好啊，今年終於唔使聽到姜濤呢條友去唱啲咩歌污染我耳仔，係啱嘅。你哋今年唔使聽啦，係啊。等一陣啊，有啲咩？係啦，就係咁啦。唔知大家仲收唔收到？係。好，翻嚟咁啊，最後同公司傾咗啦。公司聽完我成個 plan 之後咧，都係幾支持我呢個決定，比想象中順利。係因為我自己覺得呢個都係一個比較大嘅一個決定啦，係啦。但係 Riches 公司之後都係好支持呢一件事嘅誕生。我都多謝佢哋，因為呢個唔係一個容易嘅決定。即係對於而家嘅世代，佢哋 social media 一個咁快嘅時代，即係你可能唔出歌，你會好快就會冇咗好多嘢。即係我唔知啊。咁但係我正覺得就係因為喺一個 social media 咁資訊咁快流通嘅一個時代入邊，其實反而要放慢少少腳步去沉澱翻自己會好啲啊。係啊，咁當然即係咯，即係當然呢個都係一個好難嘅決定啦。係啊，但係我自己亦都講話，即係琴日都係喺生日會同大家講話，無論我之後做啲咩決定，都希望你哋相信我，因為呢個係我思考再三嘅一個決定嚟嘅。講到好似我要結婚咁樣，其實係啦。咁所以咧，嚟緊唔出歌唔代表我會暫停幕前嘅一啲活動，係啊，有一啲必要嘅幕前嘅一啲工作我都會繼續進行啦。今年唔出歌咧，唔代表我今年唔會製作一啲歌曲嘅，係啊，但係我嘅腳步會放慢少少。咁我而家嘅計劃就係將我下年，即係我今年會繼續去，maybe 我會去一啲唔同嘅地方，去揾一啲唔同嘅人去做，我唔知。Edward 都會陪住我啦，當然係。咁但係今年製作歌曲嘅步伐會放慢少少，係啊，但係我亦都會有做嘅，係啊。咁就唔會有出歌嘅壓力咯，即係唔會話我下個月要出歌啦，或者我要做定一啲歌，我要放出歌啦咁樣，我就冇呢個壓力啦。而家就係咁講到有啲口渴添，飲啖水，食緊乜嘢？
好啊！今日好似賭神，咁樣轉過嚟係咪好似賭神？所以就今年唔出歌唔代表我會暫停做歌嘅一啲進度啦，係啊，只不過個步伐會慢少少，同埋今年有好多可能有一啲嘢我唔使咁急住同大家見面，係啊，咁我下年應該會出一個 album 去睇下今年沉澱咗啲乜嘢，我下年嘅 album 就會以一個 album 嘅形式將我呢一年嘅所有歌曲擺晒喺我下年嘅 album 度嘅。暫時嘅計劃係咁樣，係啦，咁啊希望呢一年我唔知啦，希望呢一年我唔知我會經歷過啲咩啦，係啦，你知人生係好多嘢變化㗎嘛，咁啊但係我哋就一齊睇下今年嘅我嘅生活有啲咩變化啦，係咯。當我生活可能遇到一啲嘢嘅時候，有啲靈感嘅時候，我就會去擺喺我下年 album 嘅其中一首歌入邊。我希望我下年嘅 album 嘅每一首歌都係我一個全新嘅自己去同大家見面，就係咁。差唔多咯，一分咧，係啦。即係沉澱又好，咩都好啦，係咯，或者話係揾翻音樂條路點行，即係揾翻自己嗰條音樂嘅路應該點樣去進行。我覺得呢個係而家我最想做嘅嘢，所以亦都同每一位我自己嘅家人們啦，姜家人們，或者話希望你哋理解呢個決定。呢個係我呢個 moment 最想做嘅嘢，咁亦都係諗咗好耐先至決定同大家去分享呢件事情。所以唔使再喺網上面大家估嚟估去啦，係啦，我今日講咗啦，咁差唔多啦。要分享嘅嘢都差唔多，所以就我相信會好有趣嘅。我相信呢一年嘅時間足夠令我可以再揾到一啲新嘅嘢。Yes。所以我今年都會睇多啲 show 啦，因為其實我以往都唔係好成日睇 show，即係有啲社恐啦。所以你話今年可能有啲人會見到我喺一啲 show 度睇人哋啲 show 呢啲都係我去吸收養分嘅一個方法，我覺得我的確係要去吸收多啲唔同嘅嘢，所以就今年就可能會喺香港做啦，有啲歌可能會嘗試下同幕後嘅團隊，可能去啲第二度嘅地方去做啦。咁我就希望下年嘅 album 可以令到大家有一個全新嘅睇法啦，咁都希望嗰啲可能唔係咁中意我歌嘅朋友，或者唔係好咁中意我呢個人嘅一啲朋友就下年上面聽下啦，可能都改變唔到你哋嘅睇法嘅。你哋都如果你哋有啲任何批評意見，我都會接受，亦都會檢討同反省。所以就再次多謝每一位支持我嘅人，亦都多謝每一位冇咁支持我嘅人，因為你哋讚美嘅説話或者批評嘅説話，呢啲都係一個平衡。我亦都唔希望我嘅音樂路上面淨係得讚美嘅聲音，或者話我自己嘅演藝生涯入邊有一啲太好聽嘅説話或者咩好聽同唔好聽嘅説話，我都會好好地去吸收同消化。咁再次多謝每一位嘅支持。以上です。拜拜。